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乜乜 channel 嘅今日讀乜書。大家有冇試過做緊一件事嘅時候，投入到完全忘記咗時間，甚至連自己嘅存在都唔記得咗，就好似成個人化身做嗰件事本身，動作流暢到好似行雲流水咁。如果你試過，咁恭喜你，你已經體驗過心理學入面最令人向往嘅狀態——心流 flow。今日我想同大家介紹一本徹底改變咗我哋點樣睇幸福同樂趣嘅書，就係由正向心理學大師米哈里寫嘅《心流：高手都在研究的最優體驗心理學》。呢本書唔係嗰啲教你點樣發達或者點樣促成快樂嘅工具書，佢係透過幾十年的科學研究，話俾你聽點樣透過掌控自己嘅意識，將平凡甚至痛苦嘅人生轉化成一場精彩嘅遊戲。點解我哋有錢有時間，但依然唔快樂？你可能會問，其實我哋而家嘅生活比起幾百年前嘅皇帝仲要好，有冷氣、有電視、有網絡，點解我哋依然會覺得空虛、焦慮同埋無聊呢？呢本書嘅作者米哈里發現咗一個好殘酷嘅事實：幸福唔係無啦啦發生嘅，佢同運氣無關，亦都唔係可以用錢買翻嚟嘅。問題嘅根源喺邊？其實係因為呢個宇宙本身就唔係為咗滿足人類嘅慾望而設計嘅。大家諗下，我哋每日要面對幾多混亂，身體會變老，計劃會出錯，經濟會唔好。心理學入面有一個詞語叫精神三 （psychic entropy），意思係指當我哋接收到一啲同我哋目標衝突嘅資訊時，我哋嘅意識就會陷入一片混亂。舉個例子，書入面提到一個工人叫胡納歐 （Julio），佢有一日返工嘅時候，發現車胎漏氣，但佢又要等下個禮拜先出糧去補胎。呢件小事搞到佢成日都心神不寧，返工係咁出錯，仲同同事嘈交。呢種狀態就係精神三。當我哋嘅注意力被呢啲焦慮同恐懼佔據咗，我哋就冇辦法專注去追求真正有意義嘅目標。咁樣講法，通往幸福嘅路到底喺邊？作者話，起點就係學識點樣控制我哋嘅意識內容。只有當你可以掌控內在經歷，決定點樣去詮釋發生喺你身上嘅事，你先可以決定自己嘅生活質素。到底咩係心流？咁到底喺咩時候人會覺得最快樂呢？米哈里訪問咗幾千個人，由藝術家、運動員、西洋棋高手到普通嘅裝配線工人，佢發現最美好嘅時刻，通常唔係喺輕鬆、放鬆或者隨心所欲嘅時候發生。相反，最優體驗 （optimal experience） 通常係發生喺一個人為咗完成一件有難度或者有價值嘅事，而刻意將身體或心智能力發揮到極限嘅時候。佢將呢種全神貫注、渾然忘我嘅狀態稱為心流。你可能會問：吓，要發揮到極限，咁咪好辛苦？點會係享受呀？冇錯，喺心流發生嘅嗰一刻，感受未必係全然愉快嘅。例如一個游水選手，佢喺打破紀錄嗰陣，肌肉可能係酸痛到不得了，肺部好似要撕裂咁。但事後回想返，嗰一刻往往就係佢生命中最美好嘅一刻，因為透過呢種挑戰，佢感受到自己係生命嘅主宰，呢種駕馭感先係最接近幸福嘅感受。進入心流嘅八大元素，咁到底要點樣先可以進入呢個神級狀態呢？米哈里總結咗進入心流嘅8個關鍵要素。我哋一齊睇下，到底我哋可以點樣喺日常生活入面製造呢啲條件。第一，挑戰與技能嘅平衡。進入心流最基本嘅條件係，你做緊嗰件事必須有難度，但係你有機會成功。如果件事太容易，你會覺得無聊；如果件事太難，你又會覺得焦慮。最正嘅狀態係挑戰同技能剛好匹配，就好似打網球咁。你同一個高手打會好挫敗，同一個新手打會好悶。只有同一個勢均力敵嘅對手打，你先會進入嗰種熱血沸騰嘅心流狀態。第二，行動同意識嘅結合。喺心流入面，你會覺得自己同件事合二為一。一位舞者形容，當表演順利嘅時候，佢嘅思緒唔會再游走，能量釋放得非常流暢，整個人完全沉浸喺跳舞入面。第三同第四，明確嘅目標同立即嘅回饋。點解打機咁容易上癮？因為目標好明確，例如要打贏大佬，而且回饋好快，一出招就知中唔中。現實生活入面，如果你想進入心流，都要幫自己設一啲清楚嘅目標同評估方法。第五，專注於手上嘅工作，
心流最正嘅地方係可以令你暫時忘記煩惱，因為你嘅注意力已經用晒嚟應付眼前嘅挑戰，大腦根本無餘力去諗我女朋友係咪嬲緊我呀，或者聽日份報告點算呀。第六，掌控感。心流唔係一種盲目嘅冒險，而係一種有能力掌控嘅感覺。例如攀岩者，佢哋追求嘅唔係危險，而係透過訓練自己嘅技能去降低風險。喺佢哋眼中，只要有足夠嘅技術，喺峭壁上反而比起喺繁忙嘅街道行路仲安全。第七，消失嘅自我意識，呢點好得意喎。當你全神貫注嘅時候，你會忘記咗自己，你唔會再去諗人哋點睇你。唔會擔心自己個樣係咪好奇怪，但係最神奇嘅就係，當心流結束之後，你會發現自己嘅自我變得更加強大，因為你超越咗以前嘅自己，學識咗新嘅技能。第八，時間感嘅轉換，心流會令你對時間嘅感覺扭曲咗，有時幾個鐘頭好似幾分鐘咁快過。有時一剎那嘅動作，例如跳芭蕾舞嗰陣，一個高難度旋轉喺你心入面，又好似放慢咗鏡頭咁。你可能會問，咁係咪即係所有心流活動都係好係？其實唔一定。米哈里提醒我哋，心流係一種強大嘅能量，佢本身係中性嘅。一個外科醫生可以透過手術進入心流，但一個小偷喺爆竊嘅過程中，亦都可以進入心流。所以心流只係一個工具，點樣將佢用喺建設性嘅目標上面，先係最重要。身體嘅心流，唔好浪費你嘅感官。好多人以為心流係一啲好深奧嘅心靈活動，但其實最簡單嘅方法就係由我哋嘅身體開始。作者話我哋個身體其實係一個好精密嘅設備，每一種感官都有進入心流嘅潛力。但可惜嘅係，好多人只係將星體當成梯契廉價嘅肉，根本唔識得去花踩。行路都可以係藝術，係啊，你冇聽錯。行路呢樣嘢，如果你只係無意識咁由 A 點行到 B 點，咁就只係一件無聊嘅事。但如果你幫行路設一個目標，例如研究一條新路線，或者觀察路邊嘅建築風格，又或者練習點樣行得更有效率、更優雅，行路就會變成一個心流活動。性愛嘅層次講到樂趣，好多人第一時間諗到性愛，但性愛係咪一定有心流？米哈里認為，單純嘅生理快感好快會變得無聊。真正能持久帶嚟樂趣嘅性愛係需要加入心理挑戰嘅，例如由浪漫嘅求愛儀式到深層次嘅關心，同埋想了解對方嘅獨特性。只有當兩個人嘅關係變得更複雜、更有挑戰性，性愛先會成為一輩子源源不絕嘅心流泉源。感官嘅極致，音樂同飲食、聽音樂都係一樣。如果你只係將音樂當成背景噪音，咁你係唔會得到心流嘅。真正嘅高手會分析式咁聽音樂，分辨唔同樂器嘅聲音，對比唔同指揮家嘅風格。當你投入專注力落去聽音樂，就會由單純嘅感官享受提升到一種心靈嘅秩序。飲食亦都如是，美食家唔係單純貪食，而係佢哋對味道有敏銳嘅辨別力。當你願意花精神能量去品嘗食物背後嘅層次同歷史，每一餐飯都可以係一次心流體驗。思想嘅心流，你嘅心靈世界。除咗身體，我哋嘅思想先係最強大嘅心流機器。人類發明咗語言、數學、邏輯呢啲符號系統，目的其實就係要幫我哋凌亂嘅思緒建立秩序。點解獨處會令我哋不安？你有冇發現？當你一個人坐喺度冇嘢做，亦都冇電話玩嘅時候，你嘅心會好容易開始亂諗嘢。你會諗起啲唔開心嘅往事，或者擔心未來。呢種情況就係意識陷入混亂。為咗逃避呢種不安，好多人會選擇最簡單嘅方法，睇電視。雖然睇電視可以暫時填補空虛，但因為佢唔需要你付出技能或者專注力，所以佢唔會帶嚟成長，反而會令你變得更加被動同冷漠。心靈遊戲嘅力量，真正嘅高手會喺腦入面玩。心靈遊戲，例如記憶，以前嘅人可以背誦幾千行詩，對佢哋嚟講，呢啲資訊唔係負擔，而係一種可以隨身攜帶嘅秩序。當你腦入面有豐富嘅資訊，例如詩詞、歷史或者科學知識，你就算身處荒野，都可以透過思考嚟獲得樂趣。書入面講咗一個好感動嘅例子，喺冰島，以前嘅環境好惡劣，冬天天黑晒又凍到死，
啲冰島人點樣生存落去？佢哋靠背誦好長嘅史詩，喺狂風暴雪入面，佢哋圍埋一齊吟詩，透過文字嘅規律同節奏，幫自己建立內在嘅秩序。如果佢哋只係坐喺度聽啲風聲，可能一早已經崩潰咗。所以如果你覺得生活無聊，試下執起一本書，或者學一樣新嘅學問。當你掌握咗呢啲符號系統嘅規律，你就等於喺自己心入面建立咗一個自給自足嘅世界。工作中嘅心流轉化枯燥嘅日常。講到工作，可能好多人都會諗起，唉，又要返工啦，真係慘過食屎。但係米哈利嘅研究入面發現咗一個好吊詭嘅現象，人其實喺工作嘅時候，比喺休閒嘅時候更加容易進入心流狀態。你可能會問，有冇搞錯啊？我收工之後去睇戲去玩，唔係應該開心啲咩？調查數據話俾我哋聽，因為工作通常有明確嘅目標、有挑戰、有規則，所以人比較容易專注。而喺休閒時間，如果我哋只係坐喺梳化度放空，因為缺乏架構，意識好容易會陷入混亂，覺得無聊同埋唔滿足。咁點解我哋依然咁討厭返工？呢個係心理上嘅悖論，因為我哋受社會文化嘅影響，覺得工作係被逼嘅，係為咗人哋而做嘅，所以就算當下感受唔錯，我哋心入面依然會想盡快逃離。焊接工嘅彩虹書入面提到一個工人叫喬 Joe，佢喺一間悶到嘔嘅工廠做焊接，但係佢已經做咗30幾年，依然樂在其中。點解？因為佢將工作變成一場遊戲，佢精通工廠入面所有機器，仲會自發咁去修理一啲複雜嘅故障。喺其他人眼中，佢係個基層工人，但喺佢自己眼中，佢係一個解決難題嘅高手。更誇張嘅係，喬喺屋企嘅後院整咗個噴水系統，佢不停研究點樣可以噴出最幼細嘅水滴，最後竟然喺後院製造出咗一道人造彩虹。喬呢種人就係擁有自得其樂嘅性格 （autotelic personality），佢哋唔需要外在環境去配合佢哋。佢哋可以喺任何枯燥重複嘅環境入面，到挑戰並製造出心流。人際關係中嘅心流，家庭同友誼。除咗工作，人際關係係決定我哋幸福感嘅另一個關鍵要素。你可能會問，同人相處咁大壓力，點會有心流呀？確實，人係我哋快樂嘅泉源，亦都係痛苦嘅根源。但只要我哋用心流模式去經營關係，結果會完全唔同。家庭唔係自然就會幸福嘅，好多人有一種錯覺，覺得結咗婚、生咗仔，屋企自然就會幸福。米哈里話呢種諗法係大錯特錯。如果你任由家庭關係順其自然，佢好快就會因為各人目標嘅衝突而陷入混亂。一個幸福嘅家庭係需要共同目標嘅，例如全家人一齊去達成一個計劃，或者培養一啲共同嘅興趣。父母要提供孩子無條件嘅接納，但同時又要俾佢哋明確嘅規則同逐漸增加嘅挑戰。喺咁樣嘅環境成長，細路仔先會容易發展出自信同埋自得其樂嘅性格。友誼嘅層次，至於友誼最簡單嘅社交，例如去酒吧飲酒傾廢話，雖然可以幫我哋打發時間，但佢嘅複雜性好低。真正能帶嚟心流嘅友誼係表達性嘅。當你可以同朋友分享最深層次嘅感受同想法，喺互相挑戰、互相支持中發現新嘅自己，呢種關係先至最令人滿足。點樣面對逆境、翻轉、混沌嘅能力？講到呢度，你可能會諗，如果你係一個癱瘓咗或者失明咗嘅人，你仲點樣講心流呀？米哈里喺研究入面發現咗一啲好震撼嘅案例。馬西米尼教授訪問咗一班因為意外而癱瘓嘅後生仔。神奇嘅係，入面好多人竟然話嗰場意外係佢哋人生中最正面嘅事。你可能會覺得佢哋癲咗，但係佢哋嘅解釋好有道理。因為癱瘓令佢哋原本散漫嘅人生目標一下子變得好明確，佢哋要重新學習行路、學習生活。呢啲挑戰令佢哋嘅意志力變得前所未有咁集中。有人因此成為咗射箭冠軍，有人成為咗諮商師去幫其他傷殘人士。仲有一個流浪漢叫李亞 Ria， 佢雖然冇屋住，要瞓公園，但佢話自己過得好充實。佢將流浪視為一場尋找自我嘅冒險。佢唔追求物質，而係追求內心嘅平靜同埋同上帝嘅連結。佢可以控制自己嘅意識，令自己喺極端貧困嘅環境下依然覺得自在。呢啲人擁有一種轉換性適應嘅能力。
佢哋面對壓力嘅時候唔會逃避或者崩潰，而係不自覺嘅自信，相信命運掌握喺自己手入面，但同時又唔會以自我為中心，將焦點放喺外在世界，唔好掛住諗自己幾慘，而係去觀察環境入面嘅細節。林伯 Charles Lindbergh 獨自飛越大西洋嘅時候，佢甚至會去研究座艙內鋼管上面嘅焊接痕跡。呢種對環境嘅極度專注，幫佢捱過咗孤獨同恐懼，尋找新嘅解決之道。當原本嘅路行唔通，佢哋會隨機應變，一個新嘅目標嚟組織佢哋嘅精神能量，創造意義，將人生整合成一場心流。最後我哋嚟講下人生嘅意義。米哈里認為，所謂人生的意義，其實就係有到一個終極目標，將你所有散亂嘅活動串連埋一齊，變成一場大嘅心流體驗。你可以想象自己嘅人生係一部戲，你可以係一個被動嘅演員，照住社會父母寫好嘅劇本去演。接受性人生主題，你亦都可以做一個導演，根據自己嘅經歷去編寫屬於自己嘅劇本。發現性人生主題，書入面講咗一個法官醫嘅故事。佢細個嗰陣俾一個有錢醫生撞傷咗，個醫生承諾會賠償，但係最後走咗數，令佢屋企陷入困境。醫務因此變得憤世嫉俗，佢決定要讀法律，唔係為咗發達，而係為咗唔好俾呢種不公義發生喺其他弱勢社群身上。佢呢個大目標貫穿咗佢成個人生，令佢做嘅每一件事都充滿咗意義。你唔一定要做大人物先可以有意義，只要你肯去認識自己，到你真正關心、願意為之付出精神能量嘅事物，你就可以幫自己建立一個內在和諧嘅世界。總結，米哈里呢本心流教咗我哋一件事：我哋嘅幸福唔取決於外在發生咗咩事，而係取決於我哋點樣運用我哋最珍貴嘅資源——注意力。當你可以隨時隨地集中注意力去面對挑戰，提升技能，你就擁有咗翻轉混沌嘅力量。無論你係喺辦公室返緊工，喺屋企湊緊仔，定係正處於人生嘅低谷，你都可以試下用心流嘅角度去睇件事。問自己，呢件事入面有咩我可以掌控嘅挑戰？我有無可以進步嘅空間？當你學識咗樂在當下，唔再為咗遙不可及嘅未來而折磨自己，你就會發現，原來幸福一直都喺你手入面，就喺嗰種全神貫注、行雲流水嘅流動入面。多謝大家睇完呢條片，希望心流呢本書可以帶俾你一啲啟發。如果你中意呢個分享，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，亦都歡迎喺下面留言分享下你有無過心流嘅體驗，或者你人生入面嘅大挑戰係咩？我哋下條片再見。